歡迎大家收睇《大城小聚》。嗱，近年咧嘅氣候咧非常之反常啦，咁好多朋友都講到咧，就係話因為呢一個嘅環保呢個問題咧，而引致我哋嘅空氣啊、甚至乎水質啊各方面，而引致地球咧發生大問題啊。咁所以今日咧，我請嚟呢位嘉賓咧，就同我哋講解一下，其實咩叫環保？究竟呢一個嘅氣候轉變係咪又同呢一個嘅成個地球嘅暖化嘅問題係扯上關係咧？我好歡迎晒 Michael 先。你好，你好 Jennifer，歡迎晒。你好。咁啊，Michael 咧就係高級認可水質專家啦，同埋室內環保師嚟嘅。咁啊，Michael，你當然啊，好多朋友咧對你非常之認識㗎啦。第一個問題先想問嘅，其實咩叫環保先？嗱，其實環保咧就係環境保護咁樣解啦。即係我哋自然環境咧，基本上咧係分開三大類要保護嘅。啊，其實咧我哋有叫做三廢。啊，咩叫廢咧？係咯，咩叫三廢咧？廢水。係廢氣、廢渣，呢啲全部都係工業污染嘅，包括廢人啦。遲啲嗰啲人唔保護環保都叫做廢人啦，我哋叫。咁咧就 anyway 呢個講笑啦。咁其實咧仲有咧好多樣嘢咧，譬如我哋工業污染咧有廢水啦，即係嗰啲排出嚟啲廢水啦，同埋啲氣體嘅問題啦，同埋嗰啲叫做渣嗰啲叫渣咗嘅問題啦，廢渣嘅問題啦，譬如可以污染到地球嘅，呢啲都係環境保護我哋要改善嘅嚇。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譬如我哋生物嗰方面嘅毀壞啦，譬如好多我哋動物冇受保護啦，譬如稀有動物我哋冇保護到佢啦，同埋好多時我哋見好多大橋啊，將好多自然嘅物質破壞啊，譬如沼澤區啊，我哋破壞好多啊，我哋斬好多樹林啊，其實呢啲都係環境嘅，我哋叫環保，我哋要做嘅。其實講緊嘅就係好大嘅範圍，好大，因為依全世界嘅人係要全世界嘅每一個人都要 try 佢嘅 best 嚟搞嘅，即係唔係一個細嘅 project 嚟嘅。我哋有時即係講到嚴重性咧，就話因為而家個氣候咧，全球嘅氣温咧好似暖化緊啦，地球有暖化嘅跡象，甚至乎有人講到話會唔會人類滅亡，去到即係已經去到呢一個 the end of the world 嗰個嘅感覺。其實地球暖化呢個問題係咪真係可以會令到咁嚴重咧？一定會。嗱，點解其實地球都有壽命㗎？嗱，其實講緊咧，我哋科學家咧喺1萬年前咧，由1萬年前到而家咧，喺100年前之前咧，我個地球嗰個温度咧係大約係起咗大約2個攝氏度啦，2度攝氏度。但係最近100年咧已經起咗2度攝氏度，compare以前嘅1萬年啊，1萬年前到我哋100年前係只係起咗2度攝氏度。1萬同100年前嘅分別。係啦，所以100倍。所以咧好嚴重，點解咧？點解而家最近你好多地方，譬如英暖嘅地方唔暖啊，英熱嘅時間又唔熱啊，英凍嘅時間唔凍啊，唔應該有農產品嘅地方係好豐收啊，應該有農產品嘅地方咧又冇豐收啊，或者有打大風啊，呢啲嘢全部都係因為地球暖化嘅問題嚟嘅。你好似最近咁樣，我哋英國唔係英國 sorry 係英國倫敦啊嚇，佢凍得好犀利，凍到好緊要，淨係一個 disaster 嚟嘅。咁誒澳洲好熱，熱到離晒譜，熱到火燭啊，燒到啲人咧，哇好慘啊，成煉獄咁樣樣。其實呢啲咧都係好唔正常噶。好似舊年我哋依度都係啊，多倫多應該落雪嘅地方，應該可以滑雪嘅，有啲地方都滑唔到雪嘅。今年又凍得多雪得滯咁樣樣。咁呢啲其實都係直接咧，因為地球暖化令到好多樣嘢咧改變晒。係，其實好多人都覺得就係話地球唔係應該會可以即係自己調節翻嗰個氣候啊温度嘅咩 ？Suppose 應該係咯，但係而家最慘咧就係話好多樣嘢污染，譬如其實最影響地球暖化咧，其實咧即係 global warming 咧，其實係二氧化碳嘅問題。係。咁二氧化碳有咩問題咧？其實二氧化碳其實你都知道啦，係一種如果係喺硬化嘅情形之下一個乾冰嚟嘅，乾冰即係二氧化碳。咁其實嚟講，二氧化碳咧會將太陽咧嗰啲熱量會包含咗，會 absorb 咗嘅。咁其實我哋自己地球咧會一個調節嘅係，譬如水海洋啦，可以將二氧化碳咧啲熱力咧吸收啦，係咪？仲有一樣嘢咧，譬如樹木啦、樹林啦，我哋可以吸收啲二氧化碳，放啲氧氣出嚟啦，咁樣樣啊。但係而家啲林木又開始俾人斬晒，海洋又污染晒。咁所以嚟講咧，嗰個即係冇乜大辦法咧。最緊要咧，其實海洋嘅污染咪犀利咯。咁所以嚟講，令到你嘅海洋咧吸收嗰個熱能咧，又減低咗。其實換句説話嚟講，如果我哋真係有辦法可以種翻多啲樹，唔會話令到成個地球會降溫翻，會唔會咧？一定會，因為呢個叫綠化，所以我哋依家成日都話綠化標籤啊。其實咩綠化都係好嘅。咁其實地球暖化其實即係好似我人體一樣發燒咁啫嘛。係。咁越高燒咧，慢慢你就開始危險㗎啦。其實我成日比喻咧，人體咧同埋個地球一樣喎。我哋人都有生命，地球都有生命，人都會病，而家地球都病緊。
咁我哋點樣去醫翻佢咧？其實就要揾啲方法啦，大家要盡睇我哋每一個人嘅做法啦。係咯。我即刻諗到咧，即係有啲人講話咧，如果話想種多啲樹啦，可唔可以真係話揸架飛機去一啲空地嘅地方咧撒種子，希望種得翻多啲樹？其實都可以啊，不過要配合咯。因為譬如你啲土壤啊，你唔知嗰啲土壤可唔可以生產到啲樹木。如果佢冇污染到嘅話，譬如有啲土壤根本又壞咗，你撒落去都冇用，係咪？根本都種唔到樹出嚟嘅。譬如我哋成日講有啲沙漠化咗，啲土壤嗰啲地殼咧已經係有問題嘅。基本上你種樹我都種唔到嘅，即係寸草不生可以。你撒種子落去，用飛機撒種子落去都唔得嘅。咁其實嚟講就即係要每一個人 try best 保護嗰個地殼啊。保護土壤啊，保護啲污染啊，唔好令到地球咁污染啊。Global warming 唔好咁緊要啊。係。咁其實除咗樹木之外，仲有冇其他方法可以令到地球降溫啊？可以嘅，譬如咧其實最主要係二氧化碳，我哋減低個二氧化碳啦。譬如而家已經開始喺80年代咧，我哋全世界有啲歐洲啲地方咧已經開始叫你哋唔好用嗰啲其實最主要嗰隻叫CFC 啊，叫Freon 啊，嗰隻物體咧係一種冷卻劑嚟嘅。嗰陣時30年代嗰陣時咧，30年代嗰陣時咧發明出嚟嗰個人咧就好威嘅，因為點解咧？好多樣嘢都用佢，譬如冷氣機啊、啲雪種啊、譬如啲噴發膠、噴發嗰啲嘢啊、滅火筒啊，全部用晒佢。其實呢啲咧就係嗰個令到咧呢個元兇係呢個元兇嚟嘅，同埋令到呢個大氣層嗰個 ozone 嗰個 layer 咧變咗個大窿出嚟。係。所以就幾大件事嘅。唔係，我又覺得我又唔應該用元兇呢個字眼嘅，比較嚴重一啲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就係其實佢發明咗出嚟，但係如果人係濫用咧，就變咗一個問題。太多用得太多。係啦，即係如果你話係唔係都開住個冷氣嘅，最簡單頭先你講即係氣種、冷氣種呢樣嘢嘅時候，你係會唔會去到個地步就你真係忍受唔到冷氣？其實可以去幫助，但係開始整到咧就係變咗一個 luxury 咋，即係話係唔係都我少少感覺到係舒服啲啊嘛咁。舒服啲同必要其實兩回事嚟。give and take 嘅，其實某一樣嘢我哋由譬如人為出嚟嗰啲嘢咧，有好處一定有壞處嘅，但係你要 balance 翻去咯。我成日都要平衡啊，中庸之道最好咯。唔好突然間話而家開始都有啲我哋叫環保雪種啦，開始就ban 咗嗰樣嘢嘅開始。所以如果希望咧就呢方面咧，我哋每一個人即係努力去爭取呢方面環保嘅意識啦。咁同埋一個你都知唔知道我哋 ozone layer 上面有個大窿，你都知㗎啦。喺南極嗰邊咧，而家有個大窿大到好犀利嘅喎，大到3個澳洲咁大㗎，已經係。所以你話真係要即刻去正視呢一個問題。係啊，嗰個 layer 其實咧global warming 其實嗰個大氣層咧 ozone 個 layer 咧都會直接影響到，因為嗰個 layer 就係話咧，你知太陽咧個熱度6000度攝氏6000度㗎嘛。咁其實嗰個臭氧層咧係保護地球嘅。唔俾啲陽光直接曬到落嚟嘅。咁咧，你知唔知我哋有7種顏色㗎？紅、橙、黃、綠、青、藍、紫啊。係。其實有兩種色咧，我哋睇唔到嘅。一個叫做紫外線，一個叫做紅外線 ，which 太陽係發出嚟嘅。紫外線咧，其實咧會好傷人嘅。係。即係所以咧，嗰個 layer 其實咧 ，ozone 嗰個 layer 咧，其實就係保護我哋人體咧，免受嗰個太陽嗰個紫外線咧，令到你有皮膚癌啊，或者好多burning 嘅 problem 咯嚇。係。咁所以嚟講，而家 ozone 都有問題啦 ，ozone layer 都有問題，所以即係我哋都要小心好多啦嚇。係啊，所以其實你講翻咧，我哋成日聽就係話嗰個大氣層或者有個大窿咁，我哋係聽到，但係頭先你唔講咧，可能有啲人真係唔知道就話有個大窿關咩事啫？咁對我有咩影響啫？但係頭先你已經解釋咗啦，其實最直接嘅就係太陽已經即刻會太過直接啦，變咗。紫外線太多咯。紫外光太過直接。會 damage 你個譬如人嘅身體會起變化。皮膚癌啊，係，所以唔係唔關你事嘅，即係絕對關我哋事嘅。絕對即係每一個人都關事嘅，基本上。係。其實咧，我好成日都諗咧，基本上一個地球咧，其實嗰個生命個地球咧，其實好似人嘅生命一模一樣。我哋人其實好似咧，我哋地球每一個人咧，其實好似人我哋入邊嘅細胞咁樣其實。如果細胞開始變化，人又係一樣，我哋食啲唔 healthy 嘅嘢啊，吸啲唔新鮮嘅空氣啊，唔乾淨嘅空氣啊。飲啲唔乾淨嘅水啊，個細胞咪變啊，即係人啊嚇，咪開始有病啊。其實即係個地球，你啲人開始有變化，咁整到個地球咧有問題咯。係，其實講翻咧，即係我哋其實平時日常生活裡面咧，其實我哋都一定可以做到啲嘢嚟到去改變呢一樣嘢嘅。係。咁最直接啦，而家譬如多倫多嚟講，我相信大家每一家每一戶咧都會知道啦，有3種先，一個垃圾桶，一個咧就由 Blue Box 即係呢一個嘅環保嘅箱啦、桶啦，一個咧就係 Green Box。Green bin 係呢3樣啦，咁我哋應該慢慢學習。
平時喺香港，即係究竟香港嚟嘅朋友咧，可能會難啲去適應啊，因為真係唔慣哇咁多，又要分門別類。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分門別類嘅時候，你發覺其實真正垃圾其實真係唔係好多嘅啫。係啊，其實咧，我哋 York Region 咧嗰個 Green Beam 啱啱推出大概2年到啦，我諗大概係07年開始推出嚟嘅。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喎。我哋個 achieve 咧，其實基本上咧，我哋大部分嘅垃圾咧，其實好多嘢咧係 organic 嘅 ，which 係可以用翻嘅，即係唔係垃圾嚟，唔使拎去堆填區，嘥啲人力資源啊，同埋污染個環境嘅。基本上咧就係話有而家我哋講緊咧，而家 organic 嘅嘢，譬如 Green Beam 收嗰啲嘢咧，大概45% 左右 of 你全部嘅垃圾。而家我哋 York Region 咧個政府咧，基本上咧係 achieve 到喺2010年咧，希望65%。即係個垃圾裏面65%係可以咧有益嘅，對翻人係可以用翻嘅。但你頭先講 organic 啦，即係我哋中文有機成分嘅垃圾啦，即係睇你用唔用垃圾呢兩個字啦。因為其實你發覺嗰啲未必係垃圾嚟。係啊，嗰啲係有用㗎，但係可以做翻可以做翻肥田料㗎，可以做翻係填土嘅嘢㗎。咁嗱，即刻講到啦，你而家我哋45% 啦，咁。遲啲希望去到65%啦。咁其實呢45% 目前嚟講先啦，裡面其實有啲乜嘢係應該擺落個 Green Beam？其實基本上係自然嘅咧，譬如好似我哋啲菜蔬啊，食整啲食品啊，譬如啲麵包啊、milk 嘅 product 啊、奶類啊，譬如細路仔啲有餡嗰啲啦嚇，嗰啲叫做尿片啊，就係譬如動物啲糞便啊嗰啲咁嘅嘢咯。其實仲有好多㗎啦，不過咧即係講如果要想睇咧，俾個 website 嚟等陣。又好喎，我哋試一試隻眼先，轉頭翻嚟咧，同我哋慢慢即係講解多啲，即係關於啲有機究竟成分其實即係代表啲乜嘢啦，咁同埋其他一啲關於環保我哋應該要知道嘅知識俾我哋知。好啊好啊。